趕及喺1964年舉辦嘅東京奧運會前通車。東海道新幹線獲得成功，通車後唔夠1年，被視為延長版嘅第2條路線山陽新幹線嘅建設計劃電擊落實。為應付經濟急速增長，興建次世代客運鐵路刻不容緩。新幹線突破大阪向西擴展，先去到岡山，然後伸展至九州嘅博多。最新日本今集係鐵道迷城系列，適逢2022年係山陽新幹線第1期通車50週年，介紹連接大阪至博多整條山陽新幹線。因為形式上係東海道新幹線嘅延長，呢一條路線經常俾人忽視，好多介紹都非常之簡單。今次將焦點放喺呢條路線上面，睇睇總共長600幾公里嘅路線裏邊，點解一半路程嘅車窗出邊都係漆黑一片嘅呢？日本首條新幹線路線東海道新幹線，趕及喺戰後首個國際盛事東京奧運會開幕之前通車，為戰敗復興嘅日本帶來曙光。不過事實並非夢想般咁完美，成功背後，日本國有鐵路付上沉重代價，興建新時代基建卻負債累累。喺計劃階段，國鐵預計興建費用為1725億日元。為咗極速解決未曾遇過嘅問題，各個單位都不惜手段，用盡各種方法，合力趕及喺奧運會開幕呢一個絕對唔可以拖延嘅期限。結果喺通車嗰陣時，總費用達3800億日元，比預期嘅1725億超出咗1倍以上，令到國鐵大失預算。新幹線通車之後，公司連續錄得赤字，直到20年後嘅1986年，運輸方面嘅收入有3兆日元。不過經常損失就有1.5兆日元，累積赤字達到15.5兆日元，財政上面一落千丈。不過赤字其實唔係嚟自建設東海道新幹線，呢一條路線通車咗之後，喺運輸上取得成功，經營上亦比預期理想。國鐵整體上雖然係赤字，但局限於新幹線事業就取得唔錯嘅成績，首年度已經錄得黑字，更喺10年之內回收投資咗嘅建設費用。雖然背負住赤字，呢一個重要基建項目取得成功，連接新大阪以西嘅第2條路線成為政府同埋國民下一個願望。1965年，運輸大臣批准咗山陽本線大阪至岡山間路線增設山陽新幹線嘅建設計劃。第2個挑戰迫在眉睫。上集講嘅東海道新幹線通車之後，仲有重要事件要作補充。最初係人手賣飛，唔能夠應付大量乘客。咁就打破傳統，喺特急以上嘅班次引入自由席，臨時解決空位問題。當時國鐵已經有1960年開始啟用嘅自動售票電腦系統 MAS， 不過開發咗冇幾耐嘅關係，喺性能上同埋設計上唔能夠處理所有班次。經過多次改良之後，總算喺通車之後嘅1965年 MAS 升級至101版本，正式對應新幹線嘅車飛。喺日後1970年舉辦嘅另一個盛典大阪萬國博覽會裏邊，列車編排作配合由12卡增至到去16卡，足以應付大量來回東京同埋大阪嘅乘客。可惜電腦售票系統同埋自由席嘅措施又造成另一個問題。新幹線同埋其他路線好唔同，一般路線嘅話，就算買唔到特急車飛，亦都可以選擇搭唔使劃位嘅急行或者快速等等嘅班次。不過長途高速火車嘅新幹線情況就好唔同，乘客趕唔切買指定席車飛，就改為買自由席或者企位。新幹線列車本來設計只係顧及乘客坐位，而冇特別考慮大量乘客逼喺車廂裏邊，喺超繁忙期嗰陣時，造成車廂裏邊空氣流通不足問題，部分乘客缺氧而感到不適，甚至暈倒。國鐵即時喺車廂裏邊加設空調設備，解決呢個問題，但又帶嚟另一個問題。車廂超載造成避震應付唔嚟，列車行緊嗰陣時，車廂強烈震動，令到乘客感到害怕。東海道新幹線通車之後遇上種種問題，加上國鐵背負住龐大嘅赤字，喺呢個背景之下，第2條新幹線山陽新幹線建設計劃已經落實。究竟第1期路線新大阪至到岡山之間嘅路段喺啟用之前有咩辛酸嘅故事呢？
連接首都東京同埋關西最大城市圈嘅大阪。東海道成為首條特急新幹線路線嘅來龍去脈，喺上一集為你介紹咗。咁樣點解緊接住興建嘅第二條路線山陽道會獲選嘅呢？背景同第一條路線有密切嘅關係。追溯到7世紀嘅飛鳥時代，當時連接蘭波津同埋福岡太宰府已經開發咗經瀨戶內海嘅航道。而喺47度都府縣嘅新式特輯裏邊提及過嘅北前船，得到河川瑞賢整理西行航道，運載珍貴嘅貨物來往商業城街市同埋博多，令到沿線嘅港口急速發展，造成咗山陽地區嘅繁榮。踏入19世紀末嘅明治時代，鐵道技術引入日本，不過山陽道各大城市之間有高山阻擋，都係海路比陸路更有效，所以導致山陽本線由神戶至到下關全線到1901年先至開通，比東北本線全線開通遲咗10年。一旦山陽本線全線開通咗之後，沿線交通變得極為方便，加速咗大城市之間嘅物流人流來往。再遇上日清戰爭同埋日俄戰爭，唔少人出國都利用山陽本線。再加上工業發展，運送北九州出產嘅石炭燃料，仲有阪神工業地帶製造嘅工業產品，呢一條路線作出咗重大嘅貢獻。踏入20世紀中期，1942年連接下關同埋門司港嘅關門海底隧道終告完成。唔需要靠聯絡船，以陸路可以來往本州同埋九州，交通獲飛躍式嘅前進。喺當時特急富士發揮咗威力，由東京直衝九州嘅博多，只需要20小時。之後嘅發展過程就如上一集嘅介紹，戰後唔單止東海道本線，山陽本線亦都達飽和狀態，來回大阪至到岡山嘅火車班次一日達到200班，而岡山以西嘅班次亦都接近150班。戰後經濟急速發展嘅日本進入高度成長期，預計經濟增長達10%，加強物流基建運輸量成為首要任務。仲記得彈丸列車計劃至到新幹線計劃，除咗興建全新闊軌1435mm 軌距嘅超特急路線之外，仲考慮咗其他增強運輸量嘅方法。山陽本線未必一定好似東海道本線咁樣興建全新高速新幹線，可以採用複複線，即係喺原有來回路軌旁邊增建相同路線嘅路軌。另外仲有增建其他路線嘅方法。唔知道係好彩定唔好彩，首條新幹線路線喺運輸上取得意料之外嘅成功，醞釀咗延長路線嘅氣氛。的而且確喺急速發展嘅日本，新幹線總比以往嘅火車更有代表性，更可以帶俾國民希望。而實際上，大阪至到岡山近200公里興建全新路線，行走喺闊軌上面嘅新幹線效益更加高，大幅度縮短所需時間。以作為日本大動脈之一嘅山陽本線為中心，增設採取最新科技同埋發揮東海道新幹線嘅經驗。山陽新幹線興建計劃喺1965年落實，預計喺10年之內全線通車，先連接大阪至到岡山大概180公里嘅路線，並且喺短期之內延長路線至到九州嘅博多。當時喺設計上面，東海道新幹線最高時速達210公里，而作為進化版嘅山陽新幹線，當然唔可以示弱，將目標定為最高時速260公里，直逼科技極限。1965年9月9號落實咗興建山陽新幹線計劃，第一期預計喺1972年通車，而首條路線嘅東海道新幹線計劃喺1958年7月落實，12月獲得內閣通過，下一年嘅4月喺熱海舉辦動工儀式，趕及喺5年半之內完工同埋通車，連接東京至到新大阪552.6公里全新闊軌路軌，差唔多平均每年要鋪設100公里，工程進度十分之驚人。而另一方面，山陽新幹線第一期由大阪延長至岡山嘅路線同埋車站建設，於1966年5月31號獲得認可。1967年3月16號於兵庫縣西部姬路市同埋岡山市中間嘅赤水市舉辦動工儀式，預計啱啱好喺5年之後通車。新大阪至到岡山距離180.3公里，相比東海道新幹線短得多，差370公里，平均每年鋪設30幾公里嘅路軌。點解進度會咁慢嘅呢？作為第二條路線，被迫背負上難以避免嘅宿命。首條路線最主要嘅責任係趕及喺奧運前通車，難度當然唔低。東海道新幹線獲得成功，
對山陽新幹線嘅期待自然提高，要比上一條路線更加高級。其中一個期待就係速度。頭先提到目標最高速度為時速250公里，比東海道新幹線零系列車湯圓比嘅210公里快40公里，並且喺設計上追求更高速度，為日後到達時速300公里作準備。追求高速行駛，列車當然重要，而筆直同埋平坦嘅路軌亦都唔可以忽視。古時山陽地區一帶物流以海路為中心，上一章已經介紹過。20世紀初興建山陽本線，由兵庫縣東部西宮市開始嘅 JR 神戶線段，至到本州最南部下關站，基本上都係沿住海岸線鋪設。當時喺準備用地比較簡單，山陽本線建設嗰陣時，亦都選用咗最佳位置。不過到咗1960年代，沿線市區已經發展起嚟，民居聚集，根本冇辦法喺山陽本線旁邊增設路線，唯有要另找路線。結果路軌只好喺山中鋪設，造成咗工程需時問題。另一方面，山陽新幹線技術基準調查委員會喺工程前嘅1961年5月落實咗路線建設嘅標準，尤其為提高最高行駛速度，盡量減少急彎，最少轉彎半徑為4000米，相比起東海道新幹線嘅2500米，大幅度減低路軌轉彎彎曲程度，讓列車唔需要減慢車速。順帶一提，一般路線嘅最少轉彎半徑都為400米左右。除咗彎位之外，斜坡亦都影響車速。最大坡度設定為10公里內平均1/1000，即係1000米嘅距離裏邊，高低差要喺15米之內，比東海道新幹線嘅12米更加嚴格。喺政府同埋國民嘅期待之下，加上嚴格嘅規格，仲有惡劣嘅地理環境，新線工程需要大量時間。新大阪站出發之後，第一個站就係新神戶站。以上種種原因就造成呢一個站要建設喺山同山、隧道同隧道之間。由新大阪出發，經過近40公里嘅車程之後，到達又細又窄嘅新神戶站。呢一個車站離神戶市中心嘅原定有一大段距離，而離三宮亦有1.5公里，絕對講唔上係方便。點解國鐵要選址喺呢個偏僻嘅地方？其實係有啲迫不得已，背負住次世代超特級嘅使命，路線要追求筆直。由大阪站開出咗之後，喺嘉島一帶，列車以90度右轉改變方向，行咗冇幾耐直線之後，喺朱明子又作90度左轉。之後一直向西行，喺到達岡山站之前作90度左轉之外，就冇其他急彎，路線異常地直，比喺路軌上面行走嘅超特急可以盡情全速奔馳。新大阪站同埋新神戶站之間嘅90度急彎，原因除咗收購用地問題之外，最大嘅原因就係六甲山。為咗避開民居，路線只好通過六甲山，當然唔係喺山上通過，而係要開鑿隧道。山陽新幹線大部分車程車窗出邊都係漆黑一片，因為去到岡山一段近35% 都係隧道，大概180公里裏邊近60公里都係漆黑嘅隧道。而東海道新幹線全長大概516公里，只有近69公里係隧道，佔全部嘅13%。喺新大阪出發之後，進入第一條隧道就係至到岡山段最長嘅六甲隧道，長達16公里。差唔多相等於山手線由東京站至到新宿站路軌嘅長度，亦都係當時日本最長嘅隧道。喺1967年3月3號開始工程，喺3年半之後嘅1970年10月2號貫通。呢一度亦都係全線工程裏邊最大嘅難關。六甲隧道分咗6小段，由唔同嘅開發商負責工程，並且同時施工，每段大概2至到3公里。即係平均1年只能夠開鑿1公里，工程難度甚高，尤其係長2.5公里嘅鶴甲段，由地面深入山裏邊長447米嘅鶴甲斜坑。呢度土質比較軟，遇上最傷腦筋嘅漏水問題。山裏邊嘅岩石都係花崗岩，但係已經風化成為咗沙土，排水性甚佳。工程開始咗唔係好耐之後，就出現咗滲水問題，每分鐘湧出50升水。之後越掘越深，
滲水問題越嚟越嚴重。工程開始咗大概1年之後嘅1月26號早上，每分鐘湧出4噸水，喺狹窄嘅坑裏邊，水浸到去工程人員嘅腰間，佢哋要游水避難，花咗唔少功夫喺抽水同埋注入藥液喺牆壁裏邊，用以防水同埋防止倒塌。足足用咗13個月，終於完成咗斜坑工程，作好咗準備，正式開鑿新幹線行走嘅隧道。列車由新神戶站開出咗之後，即時進入江山段路線裏邊第2長隧道，長大約8公里嘅神戶隧道。為咗穿越坐鎮喺神戶市背後嘅六甲山，喺神戶興建車站嗰陣時，喺冇辦法嘅情況之下，先至選址喺交通唔方便嘅六甲山腳。第1期由大阪至到江山段，總共有31條隧道。為咗解決收購用地同埋保持車速，放棄咗車窗外邊嘅美景，列車摸黑默默接載乘客向目的地極速奔馳。零系列車光號1號班次準備就緒，喺 JR 東京站向江山站出發。1972年3月15號，山陽新幹線通車嘅大日子。天氣晴朗嘅早上，全國民嘅焦點都放喺呢條全新嘅新幹線之上。另一方面，光號52號班次已經駛到 JR 江山站3樓新幹線專用月台嘅2號月台。早上6點5分，通車儀式裏邊，江山縣嘅知事加藤武德剪彩，打開咗第2條路線嘅序幕。東京開出嘅列車直通往江山，以最高時速210公里，花上4小時10分鐘，走完總長733公里嘅路線。相反方向列車由江山站出發，以唔使1個鐘頭嘅58分鐘，到達距離180公里嘅新大阪站。講到呢度，相信你會發現有一點好奇怪，就係山陽新幹線為咗追求速度，預計通車嗰陣時，目標最高時速為260公里，日後更加達300公里。但係點解實際最高時速同東海道新幹線係相同嘅呢？答案非常之簡單，因為行駛嘅列車仲係1964年通車嗰陣時嘅零系列車，呢一輛列車嘅極限就係時速210公里。喺改良版同埋新款列車面世之前，實際上由東京至到江山全線最高時速仲係210公里，呢一點實在令人感到可惜。不過將資源集中喺延伸路線，亦都有佢嘅好處。況且國鐵喺設計嗰陣時冇受零系規格嘅限制，為未來一天新車輛面世而鋪路。第1期工程完結，而且成功通車，國鐵職員同埋工作人員佢冇時間鬆一口氣，因為3年之後第2期工程，即係江山至到九州博多段工程進行得如火如荼。1970年2月10號，倉庫、廣島、下關仲有北九州市同時進行動工儀式，爭取1分1秒，趕及喺1975年完工同埋通車。江山至到博多段長442公里，比第1期長超過1倍。仲有一個從來冇遇上嘅難關——海底隧道。冇錯，又係隧道，而且係連接本州同埋九州通過關門海峽嘅新關門隧道。第2期工程嘅難度比第1期有過之而無不及。新大阪至到博多全線裏邊，隧道長度首5位之中，其中4位就係集中喺第2期工程範圍裏邊。奪命六甲隧道只係排第2位，最長嘅就係新關門隧道，長達18公里。第3位嘅安藝隧道同埋第4位嘅北九州隧道，長度都超過10公里。全長622公里裏邊，隧道嘅長度超過1半，簡直係有啲誇張。不過都有佢嘅好處，穿越山中同埋海底，可以避免收購地皮嘅金錢同埋時間問題，而路線遠離民居，亦都避免咗噪音問題。呢2個好處影響咗日後新路線嘅選址計劃。不幸喺1970年代初遇上咗石油危機，本來人工同埋地價已經不斷上升，再加上材料不足同埋價格高企，財政上雪上加霜。國鐵上下合力將面前嘅問題逐個解決，結果用咗5年零1個月，花上咗7200億日元興建費用，工程總算大功告成。1975年3月10號通車當日，落住微微細雨，同第1期通車日成咗對比。龜井福岡縣知事
進藤福岡市市長出席咗通車儀式。光號100號班次於清晨6時6分由 JR 博多站出發，踏上前往東京花6小時56分鐘、長1175公里嘅漫長旅程。另一方面，同時落住雨嘅東京喺16號月台停咗光號21號班次列車。喺東海道新幹線通車嘅1964年出世4年班嘅小學生剪彩之後，列車踏正朝頭早6點鐘出發前往博多。連接岡山同埋博多嘅車程需時2小時43分。新幹線通車之後10年，進入下一個新階段。山陽新幹線工程人員同隧道工程搏鬥嘅同時，新款列車開發研究日夜不斷。為配合新路線通車，高速試驗車951型誕生。車身外形設計沿用零系車輛，重點為車身減磅，首次採用鋁合金，引入 body mount 構造，即係地板分2層，機件藏喺底層地板上面，而座席就安裝喺上層地板，咁樣可以減低空氣阻力之外，仲可以減低車廂裏邊嘅噪音。為減低空氣阻力，車頭嘅湯圓鼻拉長咗2米，去到6.5米。設計嗰陣時嘅目標喺投入服務嗰陣時可以達時速250公里。1969年完成嘅951型冇座席嘅特別車廂2卡編成嘅列車，進行咗多次測試式行駛，研發人員重複測試同埋改善。曾經一度喺1972年2月24號通車之前，喺基路同埋西明石之間作測試行駛嗰陣時，最高時速達285公里，結果令所有研發人員興奮。奇怪嘅係，點解正式通車之後只有零系列車行駛嘅呢？事實總係令人嘆息。951型遇上2大問題，喺測試行駛裏邊發生咗事故，仲有國鐵發生咗勞史問題。另外，啱啱後繼列車961型面世，951型測試用列車喺1980年遭廢車，11年嘅生涯留下咗珍貴嘅數據。後繼列車961型於1973年誕生，可以喺以東日本為主嘅50赫茲同埋以西日本為主嘅60赫茲電流之下行駛，更為將來通車嘅東北同埋上越新幹線作準備，可以喺落雪環境之下高速行駛。不過同951型遇上相同嘅命運，因為國鐵勞史問題而差唔多冇作測試式行駛。而跟住新幹線嘅焦點已經轉移去到東北同埋上越新幹線。後繼型號962型作為以上路線行走列車嘅測試版，進行研究同埋測試，並協助正式版200系列車嘅開發研究。綠色車身嘅200系成為第2款正式列車，於1982年投入服務，喺穿梭落雪城市嘅東北、上越、長野，仲有北陸新幹線路線上面奔馳。零系面世咗20年之後，為東海道同埋山陽新幹線度身訂造後繼型號嘅開發計劃，於1984年獲得通過。新款列車就係100系，以零系作改良，車頭設計比零系更加尖，綽號係鯊魚鼻。頭燈由零系嘅上下配置改為橫向，車頭玻璃睇起嚟好似戴咗太陽眼鏡咁樣。嚟到呢度，重點嘅最高車速又點樣呢？其實國鐵途中突然改變方針，冇特別加快列車嘅車速，原因就係難以解決嘅噪音問題。東海道同埋山陽新幹線通車咗之後，喺實際行駛嗰陣時，發現咗冇預計到嘅噪音問題。唔先解決呢一個問題，就算測試用嘅車輛行得幾咁快，亦都冇辦法正式投入服務。100系列車喺零系登場咗21年之後，車身配色承繼咗零系嘅設計，於1985年10月1號投入服務。最初最高時速都係210公里。1年之後嘅1986年11月，以光號列車突破多年嚟嘅極限，最高時速提升咗10公里，達到220公里。上一代世代嘅零系亦都獲改良而提升至最高時速220公里，10公里嘅進步，用咗22年嘅光陰。背後辛酸故事，有邊個能夠理解？
東海道新幹線啱啱通車嗰陣時，因為路軌嘅路駁強度不足，而限制車速為時速160公里以下。山陽新幹線亦都有相同問題。第二期通車嗰陣時，廣島縣尾道市附近嘅三元站以西，直至博多站嘅一段，差唔多係整條路線嘅一半路段，最高時速限制喺160公里以下。喺5年後嘅1980年10月1號先獲得解除。東京至到博多需時縮短咗16分鐘。雖然列車最高速度冇改進，但係解除咗速度限制，亦都有助縮短行車時間。第一期通車嗰陣時，以光號向西行作宣傳口號；而第二期通車嗰陣時，以光號路線為宣傳口號。新幹線以光號列車為賣點，高速來往東京至到博多。100系列車推出咗1年半之後，國鐵遭分割同埋民營化，原因就係喺第一章提及過嘅赤字問題，目標就係為咗改善經營。總共分割為7間公司。東海道新幹線屬以名古屋為中心嘅 JR 東海所有，而山陽新幹線則屬以關西為中心嘅 JR 西日本所有。第二年嘅1988年，JR 東海組成咗提升新幹線速度方案委員會，並且開始商討面世咗3年100號系列嘅後繼型號。為對抗空路交通，委員會決定將目標嘅最高速度設定為時速270公里，比當時實際最高時速快50公里，亦都超越山陽新幹線計劃當初嘅250公里。作為東海道新幹線延長嘅山陽新幹線，新款列車當然會行走新大阪至到博多。後繼型號300系真係能夠達時速270公里咩？佢嘅故事不容錯過。